乒乓波友誼嘅比賽。友誼嘅。係啦，咁我哋咧就好多謝咁多，我哋有好多班嘅舞蹈者參與嘅。咁啊有佢哋嘅家人㗎，同埋有小朋友啊，有外父啊、外母啊，佢哋三代人，係啦嚇。咁啊仲好多謝陳志明神父啦，同埋執事咧，為我哋做一個開球禮。好，開球禮啊！1、2、3。哇！犀利！哇！係好開心啦！參加呢個舞蹈班嘅乒乓波嘅聯誼比賽咯。我係本身係上年10月開始咧參加舞蹈班嘅，係參加李執事啦、Charlie 啦同 Cynthia 咧佢哋合作嘅一個星期二嘅中環嘅舞蹈班咯。咁啊，今日真係好開心認識到大家，同埋玩呢個乒乓波比賽。今日喺度打乒乓波咧，好開心！見到有唔同level 嘅人，有啲人又打得好叻，有啲人又普普通通，但係大家都非常之開心，非常之盡力咁打，又冇人計啲贏輸啊咁樣樣，咁有啲又3代都嚟晒，咁所以真係非常之高興咯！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呢一個機會同埋一個欣賞一種嘅參與同埋一個喜樂嘅時刻。你係天主永生永王，願主與你哋同在，所以全能嘅天主聖父、聖子、聖神降福你哋。